我有一個問題，不過只係分享下我嘅個人睇法嘅啫。你講嚟聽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？情況係咁嘅，除咗我之外咧，我發現身邊大部分嘅同學仔嘅爸爸或者媽媽咧，都係因為有一個殘疾嘅仔仔女女而唔做嘢㗎。咁佢哋親自照顧佢哋嘅仔女，咁嘅家庭咧就真係少咗一份收入啦。但係咧，照顧者津貼咧只係俾嗰啲輪候緊特殊學校嘅宿位，社署各大院舍同工場嘅人士咧，喺未有位之前申請，好似我阿媽咁。佢成身都已經勞損得好嚴重，依然咧係想親自照顧我，唔想我入宿舍。好啦，要申請社署嘅院舍同工場又要夠15歲，唔通啲家長要等到15歲啊先至照顧自己嘅仔女咩？其實佢哋喺仔女有殘疾嗰一刻啊，就已經棉乾水濕咁照顧佢啲仔女，但係啲仔女到處去求醫做治療，唯恐錯過任何一個治療嘅機會。佢哋一直都照顧緊自己仔女，點解照顧者津貼要等到15歲，輪候緊呢個社署嘅院舍同工場先可以申請呢？聽君一直話，簡直係一言驚醒夢中人啊！你唔講，我都諗唔到呢一點添。真係只有你哋啲當事人咧，先最清楚自己面對緊啲乜嘢嘅困難㗎。係咯，社署話佢哋唔夠資源，佢哋依家要輪候緊呢個院舍同工場先至可以申請照顧者津貼，咁咪變相推多啲人去申請院舍同工場咯，咁咪更加浪費資源。有道理，照你咁講，為咗合資格申請照顧者津貼，即使唔需要輪候呢個社署嘅院舍同工場嘅人都會去申請。咁多人申請，咁社署以為有好大嘅需要，於是不斷咁擴大個服務，甚至有一日開嘅服務比需要更加大，咁就真係浪費資源啦。係啊，我申請咗院舍同工場，喺現時活躍隊同非活躍隊嘅機制底下呢，我可以長長久久都唔需要解凍呢一個位，一直攞照顧者津貼。但係社署又以為有好多人需要喎，真係自己玩自己啊！所以我建議所有合資格申請照顧者津貼嘅人士，唔應該分年齡，合乎照顧者80個鐘頭照顧嘅條件就可以領取。同意啊，希望社署能夠聽到你嘅心聲啦。其實社署多俾呢個照顧者津貼，令到佢哋少咗為金錢而煩惱，反而可以鼓勵更加多人咧，可以住喺社區，去除呢個院舍化。我哋實在係唔想住院舍㗎。明白嘅，有頭髮嘅邊個想做光頭啊？